真係唔得，即刻要睇 music。哇！羅蘭姐都走埋出嚟睇啊！夠啊！喂，仲有冇人可以表演㗎？快出嚟！有冇？哇！咁多個！哇！嚟！哇！你哋表演啲乜嘢啊？我哋諗住表演呼拉圈。嚇！聽講你傷曬喎。係，而家遮住睇唔到，一陣就睇到。咁快啲去換啲衫嚟睇下先啦！轉頭啊，交俾你哋表演啦！嘟姐，交俾你哋。好啊！喂，身邊咧就有 Bosco 啊，咁啊，龔嘉欣咧響幕後玩家咧就係做你太太㗎，咁佢為咗呢個才藝表演咧，哇練到周身瘀曬啊！你會唔會好心痛㗎？梗係唔心痛啦，瘀啫喎 ！TVB 生咁大件事，命都可以唔要啦。咁啊係啊，真係要瞓身咁演出㗎嘛！咁我哋都期待你其實嚇會有啲咩嘅瞓身演出俾我哋睇啊！真係要落力咁啊，全力以赴做到最好啊嘛！係啊，除咗我哋演出好努力之外咧，其實 TVB 有3位剩女都好落力嘅喎，佢哋加埋練咗好幾十年㗎啦，今晚終於喺台慶可以演出啦！係啊，喂，早排 Facebook 咧俾佢洗版個 MV。啊嘛，係咪咁？所以話咧，真係㗎，落力演出係真係會有回報嘅。好，我哋即刻睇下剩女3條 Queen。TVB Happy Birthday！ 喂，一班我愛香港嘅主持，你哋成日都話我愛香港，究竟香港精神係啲乜嘢咧？好簡單，就係拼搏同埋拼搏咯。瞓身同埋瞓身。有專業同埋專業。係啦，呢啲亦都係我哋咧 TVB 藝員嘅精神啊！以下落嚟呢兩位朋友咧，為我哋表演嘅時候咧，就練到咧條腰腫曬啦，同埋咧瘀曬添喎。咁慘啊！咁我即刻睇下佢哋有幾傷先，交俾你哋啦！哇！哎呀，即刻嚟啊！唔好講笑。哇！玩呼拉圈忍唔住啦，真係。準備 go！ 哇！你睇龔嘉條腰真係瘀曬嘅喎。哇！喂！好犀利啊！哇！手都得。哇！扭埋腰添嘛！哇！平時真係唔見你有呢啲嘢喎！哇！呢個，喂一個，喂兩個，哇！笠幾多個啊？3個。右轉手啊！喂，龔嘉欣4個啦，麥浩兒你得2個咋？哇！龔嘉欣5個啊！喂！哇！小心！人造衛星啊！哇 ！running man 啊！我點解圍住佢轉？佢下邊還翻啲咁多唔緊要，繼續，唔好放棄。哇！嗰條腰真係繞埋腰啊！翹住條裙啦，睇住啦，一次過碌！哇！好腰嚟！犀利啊！哇！犀利啊！好不簡單啊！睇唔出啦，龔嘉欣條腰，拉佢條腰真係
勢咁你睇下，真係睇下，由前邊去到後面，我摸得呢度啊，真係全部都瘀晒啊！但係真係犀利，俾啲掌聲佢哋好嘛？好啊！真係瞓身，交俾你哋啊，嘟姐。好唔該嗱，阿子朗話晒咧，我都係你嘅前輩啦，咁我俾少少忠告你啦，就係咧，即係做我哋藝員咧，一定咧要對觀眾負責嘅，你知唔知啊？如果唔係咧，明明咧都係奮不顧身咧，就變成咧粉身碎骨㗎啦。知道，我一定會盡心盡力表演㗎，所以我一陣間就會聯同我一班香港先生兄弟表演一啲高難度動作俾大家睇，所以希望大家睇完之後會記得我叫丁子朗。子朗，你放心，我一定記得你，因為我叫子玲，你叫子朗，我實撐你嘅，加油！子朗有個 talent 啊，就係就得人啦，嚟讀咗佢啊，唔該。好，冇問題，咁我幫你讀啦。大家記得登入 TVB 分投選我最喜愛才藝表演。哇，唔係啊，子朗，我叫你俾阿嘟姐讀咗佢，試下俾阿嘟姐啊。係啊，先。唔緊要，讀得好好啊！你唔使灰心嘅子朗，我哋做新人咧係要俾人考下嘅，冇事嘅。係啊，咁而且咧，我哋嚟緊咧亦都會有一班嘅香港師姐，亦即係你嘅師妹們喎，咁啊就係會為我哋咧就 show talent 嘅。其實如果要你 show talent，你又會 show 咩 talent 咧？你咁中意讀書，會唔會表演讀書咧嚇？我想 show，冇人會想睇啩。犀利啊！咁啊，阿子玲咧，如果你要 show talent 嘅話，我會試下喊啦，我試下可唔可以喺10幾秒之內喊到啦，下一次。犀利啊！咁喺呢個時候，不如交俾一班嘅靚女啦，好唔好啊？交台俾你哋。Let me fly, I'm singing in the sky。假使我算神話，因你創更愉快。